自己扶可樂啦，今日我就去馬來西亞吉隆坡，咁我而家就喺咖啡佛斯特羅嗰度食緊早餐啦，咁係啦，而家就係朝頭早嘅6點幾，差唔多7點嘅左右啦，咁樣，咁今日咧食嘅係雲吞麵，好慘，我好肚餓，冇食到嘢，因為凌晨4點起身，咁大家可以係咪一齊食飯？一啖啖麵啦，跟住最呢一行嘢就係陣間就會喺你咁食完而家係食完雲吞麵之後再落去咁咧就啱啱食完雲吞麵啦，咁咧而家咧就會去嗰個周圍等下啦，睇下入咗嚟有啲乜嘢先。突然間咧，呢度有好多唔同嘅小糕點，我哋而家去睇最後嗱我哋個地方啦，我哋之前就收晒呢度先，呢就而家收翻嚟冇定啲嘢啦，啱啱就攞咗啲葡撻同埋呢個蝴蝶酥翻嚟啦，咁就睇下嗰個口感點樣啦。口感咧非常之潤滑。